Hi dear seers，DSE 咧最後倒數，今日同大家講 Paper 3嘅綜合能力 Data File 咧點樣可以快速揾 post， 有冇得溫入跑場同埋時間控制點樣做好咧？即刻開始 ，Let's go！ 等咗全年最壓軸嘅 One Week Intensive 終於上線啦！呢一個課程咧係一個課程全包，有溫書、有操卷、有埋溫書計劃，係超正嘅。呢個學生記唔記得啊？佢話曾經睇我 YouTube 啦，一開始都唔係好中意我啦，結果咧試下膽粗粗 One Week Intensive， 每一份卷都有明顯進步之餘咧，諗 points 快咗極多，完全不可相信。你話 check 佢都唔考 DSE， 有冇明顯進步啫？真係考埋 DSE 啊！由 Level 4 Pre 上埋5星，仲要呢個學生圈住佢啊 ！online 班仲有 online video 都有進步，係啊睇片都有進步，超誇張。我哋拉翻爆到黐晒線，今年仲要有減300蚊優惠 ，online 都有減優惠啊！保底都有明顯進步，仲有好多進步！Oh my god！加油！第一個 skills 咧，名為非常之重要，黃金5分鐘。喺聽任何 note taking 之前咧，有5分鐘嘅時間。好多學生做啲咩咧？我 mock 都見過，係會瘋狂揀啦，係咁揭啦、望啦，盡量睇。但係其實咧，呢個部分有個口訣，我係從來都未教過，叫 PTSD。咩意思咧？唔係嗰個 PTSD 啊，係你要睇4樣最重要嘅嘢。第一咧就係 people 啊，有冇發覺咧喺 data file 度有好多唔同人物，其實係好混亂㗎。但係咧，我哋最重要有2個人一定要知係邊個，你要寫翻低，喺5分鐘一定要揾到出嚟。第一個咧就係你嘅 direct manager，你嘅老細啊。今日呢個 case 咧就好明顯係 Miss Henley 啦，因為 Miss Henley 咧係你嘅老師，佢會俾 direct instruction 叫你做啲咩嘅。但係最難陷阱位係咩咧？就係 Miss Henley 咧，有時候話唔到事，要 get approval from 另外一個人，呢個人就非常重要啦，就係校長。今日個 case 咧就係 Mr. Chan。今日仲要有 Mr. Duncan， 咁所以諗下你5分鐘之內，如果可以搞翻清楚邊個打邊個，邊個係最終抉擇者，尤其是寫 proposal 好重要睇佢面色嘅話咧，你咧一定會贏在起跑線嘅。咁所以第一個咧就係 people 呢個字啦，第二個字咧就係 T stands for task instruction。有冇發覺咧每一年咧都有一紮 task instruction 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就 task 8、9、10啦。我哋要喺5分鐘裏邊做嘅嘢咧，並唔係就咁知做係 article 啊、proposal 一定係 letter 啊，而係我一講邊個 task。佢要圍繞住乜嘢嘅 theme 咧？例如 Task 8今年你一見到睇完5分鐘，即刻要知道係 Wellness Month。Task 9一定係講關於 Sports Day， 而 Task 10係 Parents 嘅 role 啊！哇，呢個部分非常重要，點解咧？因為只要你知道呢3個 task 大概關於啲咩咧，一陣間聽 note taking 咧，其實你已經大概分別到。第二咧就係你之後當你深層次揾 points， 一見到 Parents Task 10， 一聽到 Sports Day Task 9， 其實係快極多啊！你真係要入咗你個腦，大概有短期記憶，知道每一個 task 係關於啲乜嘢嘅問題同埋 theme。呢一步咧喺 PTSD 係非常重要嘅。而下一個字咧就係 S 呢個字啦 ，stands for 通常個 situation 嘅問題，同埋咧個 note taking 啊。有冇發覺咧？通常咧 situation 咪有幾隻字咧，加埋 note taking 一齊睇嘅。因為轉頭咧嗰5分鐘你就要聽㗎啦嘛。Note taking 同埋 situation 入邊咧有一隻 heading 咧，你要快速望一望嘅，真係重要㗎。就好似你 Part A listening 咧，你要睇一睇啲題目，跟住先開始㗎嘛。咁所以 S stands for situation， 要知自己發生咩事，同埋要知道一陣間 note taking 聽啲乜嘢。但係唔難嘅，點解？因為頭先你係咩 T 嘅時候 task 已經知道嗰3個 task 關於啲乜嘢㗎啦嘛。嚟多一次啊，例如係 Sports Day 啦、Wellness Month 啦，係咪啊？同埋 Parents 等等嗰個。而最後一個咧 stands for D 就係 Danger Zone， 呢個亦都係最難嘅。點解我咁講咧？喺5分鐘入邊咧，如果我見到有任何咧一啲 alert 或者警號嘅字咧，我會全部間低晒㗎。因為呢啲字咧寫咗落去咧，唔單止冇 content 分，係0分 content 啦，仲可以倒扣 appropriate 解唔適合嘅意思啊。點為之唔適合咧？俾個例子大家喺其中一個 case 度咧，我5分鐘一定會睇到㗎，因為我當年自己落5星星都係咁做㗎。佢會講話 gardening and plant care，let's not run these events。如果 let's not 咧，我唔會喺75分鐘先做，我5分鐘見到 not 我已經間低晒，因為我會提自己幾次唔好寫落去啊，寫落去真係會倒扣分嘅。咁所以咧，記住咧，我哋5分鐘嘅最黃金嘅組合就係咩啊 ？PTSD。記住呢個口訣嘅話咧，5分鐘一定可以大大提升你嘅內容分數。如果呢個喺頭先黃金5分鐘好重要嘅話咧，我哋之後喺我哋 One Week Intensive 咧，仲要講埋75分鐘，每1分鐘可以做啲咩嘅。我哋咧會上堂嘅時候咧，即時做個15分鐘嘅練習咧，教埋大家喺深層
層次揾 point， 點樣寫作文，點樣 list 晒啲 point 出嚟。所以75分鐘真正做 data file 嘅時候咧，我哋會有晒所有步驟。咁 1 week intensive 時間控制咧係我哋嘅王牌課程嚟嘅。第二個最後提示咧就係關於每一年揾內容嘅方法啦。其實每一年咧佢都有唔同嘅 indicators 會話到答案俾你知嘅。我哋 1 week intensive 咧全部俾晒你㗎啦。但係咧其中一種係呢幾年比較常見咧，第一種就名為 updating and subtracting， 就係咩意思咧？例如佢今日咧喺2025年咧，佢會叫你介紹一個活動㗎。其實活動嘅細節全部有晒，一啲都唔難。啲學生咧 high 得就即刻抄晒落去，反而倒扣分。點解咧？因為咧其中有一啲 details 咧，例如係 wellness fair 咧，有啲係要咩話 updating and subtracting 係要唔要㗎？佢其中一個 session 咧就話係 South African session， 但係突然之間咧，阿 Mr. Duncan 記唔記得佢啊？因為佢重要人物嚟㗎嘛，佢就話要 update 咗去 Asian countries 喎。咁如果你冇 update 嘅話咧，係一定冇分㗎啦。另外一個例子又係同一年嘅，佢突然之間就話其中一個 nutritionist 係 not available， 我哋就要 cancel 咗佢啦。嗱 ，cancel 呢個字咧係重點嚟嘅，一見到嘅話咧，你就千祈唔好寫落去啦，寫落去咧有倒扣分嘅。咁我發覺好少㗎，近時 DSE 係點出㗎？揾嘢啦，揾嘢加落去，而家係點咧？俾晒你。減咗佢，唔要佢，咁樣玩法喎。咁呢個真係新趨勢嚟㗎，一定要記住先。第二種咧就名為 criteria screening 嘅趨勢，好簡單嘅啫。係咩意思咧？A、B、C 三個人 ，B 咧就阿 Bon， 邊個唔夠100高啊？咪我咯。咁答案 screen 完之後就係 B 呢個答案咯喎。咁我最中意點出咧？聽埋重點咯喎。A、B、C 咧佢會喺其中一版，例如係第5版。而唔夠100高咧，佢會喺第7版嘅喎，佢唔會提你嘅喎，咁你要自己 feel 到。有啲學生傻豬豬就點啊？寫晒 A、B、C 或者寫咗 A 寫咗 C， 咁所以咧各位同學 criteria screening 咧係非常重要，尤其是咧今年咧成日係出 task 9啊，有2個 screening 要做嘅喎，真係想爆粗喎啲學生。第一個咧就係揀地方啦，佢就話你要揀一個地方係方便大家去 parking 做一個 venue 嘅，俾大家去泊車嘅。咁答案咧其實咧係有3個地方，最尾咧就係 cafeteria beach 咁樣嘅。咁另外一個出法咧更加難咧，就係揀運動啊。佢嘅運動咧嘅 criteria screening 咧有啲唔同嘅要求噶嘛，呢啲要求好麻煩嘅喎，例如係唔準落水啦 ，no water 啦，要啱新手啦 ，beginner friendly 啦，要未玩過啦 ，haven't tried before 啦，同埋要喐動得多係 physically challenging。啲學生真係想喊啊！哇，點樣揾到4個唔同嘅 criteria？即係唔代表係阿邦100高喎，又要靚仔，又要搞笑，又要咩塊面皮膚好。一次過揾晒4個係非常之困難之餘咧，仲要揾翻啲唔同嘅運動去 cross check 啊！啲學生咧覺得做呢啲 cross checking referencing 又要加又要減好難受。其實最重要咧喺 1 week intensive 都有講，就係你嘅邏輯同埋你個 workflow 啦。你做嘅時候咧，我同啲學生講，你將你要齋揾出嚟寫落嚟嘅答案全部揾晒先。跟住，如果你要嚟3揀1嗰啲咧，你先最尾先做。咁你咁樣邏輯咧就唔會亂之餘，你係方便自己。其實 task 9得2樣嘢要用咩啊？要用 cross checking 揾啫嘛，就係 sports 同埋 venue。咁你咪擺到最尾先做咯，係可以㗎。咁你咪做個 task A 先咯，或者 task 10先咯。其實揾晒出嚟，跟住最尾先 cross checking 咧，咁樣會非常清晰，慳時間，你個腦都冇咁混亂嘅。咁所以咧，做親呢啲題型咧，要記住呢個 workflow 啦。第3個 tip 真係害死大部分嘅學生，就係亂抄。我知啊，阿 Bon 你話其實抄係好重要㗎嘛。我最近咧上堂同啲學生，包括 intensive course 講過咧，其實抄翻我哋嘅 keyword 係好重要嘅喎。例子喺我哋其中一個 task 度咧，佢講話哇 having a chance to unwind 呢個字你唔可以隨便轉咗 unwind 嘅喎，你一定要用翻呢個字。如果你用咗 relax 或者 make myself feel good 係唔得嘅喎。咁但係點為之抄到害死大家咧？喺考評報告度咧有3種唔同嘅變化同埋3種場景要好小心嘅。第一咧就係語氣語調嘅變化。好多時候咧你做 data file 咧都係點咧？老細同你講嘢係咩啊？一間 internal 內部講嘅嘢。但係如果你每一次咧要同外間講嘢，例子同家長講嘢，同一啲咩啊外間嘅合作單位講嘢咧，你要好小心你嘅語調，內邊嘅嘢唔可以同出邊講。一個例子咧就係今年咧要寫個 promotional article 係同全部人講㗎啦，你就唔可以搬內部嘅嘢出去嘅。咁另外一個例子就係同家長講嘢嘅時候咧，有一啲字眼咧佢括咗嘅，例如呢一個字眼咧係唔可以隨便用嘅。咁大家要小心，所以記住由內變外，第一個口訣內變外咧要小心。第二個咧就係資訊嘅篩選啦。記唔記得呢個字 nutritional talk 頭先係咩話？我哋啱啱開始講呢個 video 嘅時候，你嘅老細話 cancel 咗啦。
如果你寫 nutritional talk 你抄咗落去咧，就即刻倒扣分㗎啦。第二咧，所以就係資訊嘅篩選同埋頭先講 subtraction 減咗嘅就千祈唔好講。而第三咧就係 tense 嘅陷阱喎，呢個係全新嘅，今年先見㗎。喺2025年咧，喺 task 10要寫家長嘅角色啊，點解家長咁好咧？其中一點咧就係家長話，Wow, I was helping out last year。你話今年啲家長繼續可以幫忙，你寫 the parent was helping out 咧，唔單止 grammar 錯，仲係 past tense 係錯㗎。你應該要寫乜嘢咧？話家長繼續可以幫手，由 past tense 轉做 future tense， 呢個出發係全新嘅，之前都好少見嘅，所以你就要寫做 You will have a chance to help out in our event。呢個位置你見唔見到？用 tense 要轉，所以內向外又要轉，一啲 delete 咗嘅嘢唔可以寫出嚟又要轉，所以咧其實有3大篩選嘅部分咧，大家寫嘅時候要好小心嘅。抄還抄 ，keyword 係要抄，但係經過呢3關先至抄落去嘅話咧，你嘅分數就唔會咁容易俾人扣啦。第4個 tip 咧就係有啲咩可以溫入跑場啦。我開始咧喺個 video 都應承大家會講嘅。佢話阿 Bon 啊，所有嘢都溫唔到，好辛苦啊，點樣做咧？其實係可以溫到嘅。我哋每一年個3個 task 咧都有3個部分可以溫啦，尤其是係第一段啦、最尾嗰段啦同埋個 structure 嘅。咁我今日咧就教第一段咧有啲咩重點可以溫。第一個口訣名為 CPP 啊，唔好亂諗嘢先。OK，C 呢個咧第一名為 context 背景啦 ，P 係 purpose， 今日寫篇文章嘅目的係一定有目的㗎，冇目的係唔會寫㗎。我講多次，冇目的係唔會寫呢篇文章嘅，所以一定有目的㗎。而最尾咧就係 preview 呢篇文章你將會講啲咩咧？喺第一段寫到 CPP 咧，考評報告話係絕對幫到學生攞到高分㗎，係咁癲嘅。即係第一段你背咗跑仲係幫到你添嘅，每年都咁講添㗎。咁呢個位置咧，俾個例子大家啦喎，點樣用 CPP 咧？其實真係好容易㗎。我哋今年咧3個 task article proposal 同埋 letter 度，例如 article 今日嘅 C 係乜嘢啊？你應該背咗㗎咯喎，5分鐘咪就係 Wellness Month 咯。今日咧我哋嘅 P 係叫大家 purpose 係點啊？介紹俾你之餘，想你乜嘢？參與咯。而最尾嘅 P 就係今日我哋要介紹乜嘢？喺我哋 Wellness Month 嘅3大活動。你諗下，你第一段聽住咯喎。我哋今日講 Wellness Month， 我想介紹俾你，同埋想你參與，同埋3大活動，非常清晰，唔煩之餘，如果你平時寫150字嘅話，呢個 introduction 簡而精，絕對唔失禮。嚟得個咯喎，大家可以 pause 呢個 video 自己睇一睇 data power 試一次啊，同我對一對答案都好啊嘛。第二個咯喎，我哋今日 task 9咯喎，今日 proposal 今日嘅 context 係你係 Nicoline， 你要寫個 proposal 去 convince 你嘅校長 purpose 嚟咯喎。你想佢批准你嘅 sports day 嘅，咁所以 context 同 sports day 同埋 Nicoline 有關，而今日嘅 purpose 就係想佢批准啊，你要想佢咩啊？話 OK 可以搞啦 ，OK， 今日唔係嗰個搞啊，救命 ，OK， 而最尾一個乜嘢？我哋嘅 preview 就係今日我哋會解釋一下我哋呢個 sports day 目的啦，同埋我哋今日嘅場地。咁你呢篇文章呢個 proposal 咪講關於呢一樣嘢事咯。咁你會發覺係好清晰，係唔真嚟估下。考官好似張白紙咁，但係呢一段已經 CPP 有晒重點俾佢。咁個 CPP for 唔同嘅文章係可以用㗎。你喺屋企咧準備考試之前咧，你可以瘋狂去用 CPP 去諗 point， 去試下諗 intro 㗎，係真係可以鍛鍊到你嘅邏輯同埋你嘅思維㗎。咁所以試埋呢個口訣嘅話咧，第一段就一定唔會太 Q 啦。最後一個 tip 咧就係關於一啲 content indicators， 通常咧答案有分嘅答案附近有啲咩字眼會黐住佢嘅咧，我真係俾幾個例子大家，費事大家話我吹水啊。其中一個咧就係 one of the aims will be to 啊。one of the aims 呢個字咧，直接係同咩有關？第一，同 purpose 目的有關。咁我哋其中一個 task 寫目的咧已經即刻有用啦。但係呢個字咧，其實 one 咧已經送埋分俾你，點解啊 ？one of 代表咩啊？你 pause 呢度答我，代表起碼有幾多個？2個，所以你寫1個嘅話，你一定會冇分㗎啦，又或者漏咗啲分數㗎啦。咁所以 one of the aims， 我同啲學生講，你已經估到好多嘢㗎啦，係咪好癲咧？陰謀嚟㗎。另外一個就係 whole point is to 係一定同 purpose 有關 ，is to do something 嘅。咁所以呢就好有用 content indicators 咧。我哋 one week intensive 咧，我係癲到點咧？我由21、22、23、24、25年全部俾晒你，即係話喺呢啲唔同嘅字眼附近咧。就有分嘅答案嚟㗎啦，咁所以啲學生跑一跑啊，我真係有學生唔係講笑，佢上咗1個月之後就咁睇咗個 list 咧，佢已經揾分多咗4分咁所以咧各位同學記住，時間控制好重要，揾 point 重要，格式重要，背埋第一段都重要。今日全部重點咧同大家分享晒啦。想最後衝刺嘅學生咧，唔知 data file 點樣揾 point， 又唔知時間控制點樣做好嘅話咧，我哋 One Week Intensive 有最強嘅支援之外咧，我哋仲會有好多額外嘅 data file 練習，你哋可以交啦，同埋可以幫你改作文嘅。咁所以最後衝刺嘅話咧，最
啱大家咧就係 One Week Intensive，補得嘅有進步，跳升嘅都有進步，仲有超多文體嘅增值，5星星嘅增值，6科5星星都係補呢個 course 嘅。咁有興趣咧就可以睇一睇我哋 description bar 啦。中意呢 video 記住幫我 like 咗 subscribe 埋呢個 channel，撳手鐘仔，下次有片一定唔會錯過。下次同大家繼續講聆聽 part A 嘅部分啦，繼續加油，拜拜。